咁啊坐喺呢度船度慢慢喺度遊玩。佢係由龍津路，即是文塔嗰度一路去到永慶。雞又試過另外2味餸啊，都送埋嚟。呢個係排骨，咁樣擺個石鍋度整㗎喎。係啊，要料下先得㗎喎。都要食，好中意食。咁點辦咧？就掃呢個曲，掃完之後咧就仁信2個字咁啊去3號候車室 A12檢票口旁試題坊咁啊得㗎啦。420蚊嘅啫，只需要。咁佢嘅優勢就係一步之遙就係西關啦嚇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而家咧就喺多寶路地鐵站，唔係如意坊地鐵站。今日我哋咧就會去多寶路，老婆咧就到㗎啦，教大家睇下呢個先。我諗睇我影片嘅觀眾都冇理由未搭過地鐵㗎啦。咁即使搭過廣州地鐵都好咧，好多時候未必會睇到呢一樣嘢㗎。咁咧有好多觀眾就話：究竟廣州地鐵出行會唔會唔方便嘅咧？有冇每一個站咧都係有可以有嗰啲輪椅上落嘅咧？咁嗱睇呢度就知啊。咁其實睇呢幅圖已經睇得到，呢個係手扶梯啦，呢個就有盲道，呢個意思係啊，唔係話俾你可以用拐杖。呢個咧就係有專用嘅電梯上落嘅，即使係坐輪椅都得。呢個咧就有個輪椅輔助嗰個斜坡。咁啊好方便嘅，每個站都會有寫啊喺呢塊牌嗰度，譬如好似呢個咁啦。嗱呢個咧就已經係冇咗嗰個電梯上落嘅咯。咁啊大家就識睇啦。老婆咧應該就到啦，就係呢一部車。咁我哋係唔同地方過嚟，然之後約埋喺呢個地鐵站等咯。咁我哋要去多寶路咧，其實 A 口、B 口都係一樣啊，差唔多嘅啫。咁A 口啦，呢邊係 B 口嚟嘅。呢度係如意坊地鐵站啊。我哋面前呢度咧就係黃沙大道啦，呢度好熱火朝天咁喺度整緊呢條過江大橋啊，應該都算過江大橋啦。咁如果我哋要去多寶路咧，喺地鐵站出嚟咧，我講依家啊，就係整好唔知，就喺呢度 A、B 出口其實都係一樣嘅啫。咁啊出嚟咁啊喺度橫過馬路啦。但係呢條馬路咧，其實我都每一次行過我都會講下㗎，就係好繁忙㗎。嗰盞燈咧而家快咗，而家長咗啊，以前好短㗎。咁啊同埋咧亦都會有好多嗰啲電動自行車喺度經過啦。一半咧又要等㗎啦因為條路咁闊咁啊等下啦。咁喺我哋面前呢度咧就係多寶路，呢度裏邊咧就好多嗰啲古舊嘅建築物啊，舊有嘅事物啊嗰啲咁嘅。做咩啊？哇！鐵路啊！咩鐵路啊？地鐵啊？我嗰個可能係接駁內環。可能係啊。但係佢應該係有條地鐵。嗰個方向係通往大坦沙，我記得。坦尾島，喺坦尾島。係。我試過有一次喺嗰度行入去，一路行對面望住就係坦尾島嘅。以前仲有碼頭過，不過而家梗係冇啦。嗱，話説早幾日咧，應該係我哋拍攝西華路嗰集咧，當時唔係話氣温好高嘅，事實上係嘅。而家咧今日氣温急降，只有13攝氏度，而家已經係應該全日最暖嘅時候嚟㗎啦。朝頭早時分11度啊，10度都試過嘅。我哋咧就嚟行下多寶路。多寶路咧係廣州一條好特殊嘅道路嚟㗎，有好多醫院啦。如果我冇記錯咧，應該呢度以前叫做豬村，即係豬一隻豬嗰啲豬啊。咁係好多婦產科醫院嘅所在地嚟嘅。正所謂因為清朝啊、民國啊初期啊，咁個婦產科不是太發達㗎嘛，啲技術水平好差啊嘛。民國建立嘅時候咧，就引入咗好多外國嘅新技術，然之後咧就喺呢度建立咗醫院啦。譬如話前邊應該係叫做慈善醫院啊，我唔記得個名，去到我就知㗎啦。咁就係中國咧，當時嘅中國咧，即係首次出現有婦產科醫院嘅地方嚟嘅。依家咧都係會有好多政府部門喺度嘅，譬如話省水文局啦，或者喺我右手邊嘅荔灣區教育局啦。咁
咁喺呢度嘅地鐵站，我再講多次啦，唔係叫多寶路地鐵站，叫如意坊地鐵站。如果喺沿住呢條道一路行到路尾咧，其實係可以去得到長壽路地鐵站嘅。不過都需要幾長距離嘅嚇，行得都幾遠嘅。咁但係咧因為呢條路夠古舊啊，咁所以咧啲樹木咧其實都唔會話好啱新種落嚟嗰種咧，咁啊都幾茂盛。去到夏天都唔會行得好辛苦，同埋咧始終都仲係農曆新年期間。前面呢度咧就係荔枝灣涌，咁咧就仲有好多燈籠掛喺棵樹嗰度，冇咁快拆落嚟嘅。不過咧我見到有啲路段咧已經開始拆緊㗎啦嚇。係荔枝灣涌嘅其中一部分，咁喺呢度行過去咧係可以去得到一個永慶坊嘅，但係通常好少會咁樣行入去嘅咯。原來叫做時敏廣場啊，整到好靚喎！之前曾經有一次嚟過，見到好多工人叔叔喺度揼緊磚咯。依家咧就砌到咁靚啦，因為荔灣區咧使咗唔少錢擺落旅遊業嗰度嘅，將好多地方咧整得靚。一方面遊客嚟到又可以感受下呢啲咁獨特嘅文化啦，有條河涌咁乾淨。一來咧就係市民喺度住都好啊嘛，長期有個環衞工人咧喺度撈嗰啲樹葉啊、污水嘅嗰啲污糟垃圾嘅，咁水質就肯定係咁，因為始終咧出海口啊，肯定係咁噶啦嚇。啲水質係好靚嘅，佢哋呢啲唔叫污糟，呢啲叫微生物比較多。啲同時咧，如果喺永慶坊坐嗰個應該55蚊一程啊，我唔記得幾錢啦，大概係咁上下價錢嘅遊船咧，係會經過呢一段嘅。咁喺呢一段上邊咧，喺呢條荔枝灣涌上邊咧，係會有好多橋㗎。咁啊，坐喺嗰條船度慢慢喺度遊玩。佢係由龍津路，即是文塔嗰度一路去到永慶坊嘅。呢邊應該係屬於中段嘅嚇，我憑記憶嘅啫。證實過啦，前面呢度咧叫廣醫三院啊，係啊，好耐歷史㗎啦。咁喺呢度咧就會一路行啦，去得到譬如話鳳園路啊，諸如此類各種啦嚇。鏡頭正前方一路去，應該係會翻到去龍津路嗰邊嘅，希望我冇記錯啦。啲人拍片咧，永遠都係憑感覺嘅啫嚇，唔會揸住幅地圖慢慢睇，懶係啦。不過咁樣咧又比較生動咯嚇，所以一直都係咁拍，冇錯啦。呢度叫廣州醫科大學附屬第三醫院，通常叫廣醫三院。咁咧呢度嘅婦產科係好厲害嘅，時至今日一樣都仲係咁厲害嘅。大家睇一下嗰啲建築物外邊呢個。咁咧仲係紅牆綠瓦嘅，咁後邊嗰啲新嘅建築物就梗係嗰啲樓梗係新起㗎啦嚇，咁即係講明咧呢啲醫院咧係都好有歷史嘅，就係呢度啦。咁我睇到塊牌我先記得㗎，叫柔濟醫院啊，呢度就係佢門診大樓啦。咁喺呢度繼續往前行咧，其實都好多餐廳㗎嚇，因為過咗醫院咧就開始見到有啲餐廳㗎啦。係就喺前邊呢度往右轉咧，就去得到昌華大街，兜下咧就可以兜翻過去永慶坊嘅。咁但係如果遊客嘅話，喜歡嘅話，其實行下呢度裏邊都幾好嘅，可以見到咧當時一啲西關大屋㗎嚇。對面咧就係西關培英中學。至於喺前邊呢個位置咧，仲有其中一個如果要嚟到廣州食腸粉、拉腸粉嘅咧，呢度都算係其中一個路線。如果去到西華路啊，咁就去芳記啊，或者三和啦嚇。但係如果嚟到多寶路咧，我推薦呢間我食過一次，真係好好嘅。咦，唔係好多人㗎喎嚇。嗱，呢啲咧就真係真正嘅布拉腸啊，一格格咁嘅，細個就係咁食。到咗啦，呢個係應該鴛鴦爆，我估咩好傳統嘅做法嚟，裏邊係唔落生菜噶嘛，係咪先？唔落菜嘅，菜都唔落嘅，係咪？咁啊攞呢種圓碟裝嘅，細個嗰陣食腸粉都係咁嘅。咁啊落咗少少豆瓣醬，零舍香，佢就瘦肉腸。嗱，我哋咧成日話，傳統嘅做法就係、佢呢個應該都係肉碎嚟嘅，唔係肉片係嘛？
平時咧新聯呢度咧係好多客人嘅嗱，我哋真係咁啱經過，見到冇乜客人，應該叫下午茶時段啦嚇，咁啊入嚟食嘅啫，好難得㗎。你朝頭早嚟喎，逼都逼唔到入嚟。呢條粥都好出名啊！我知道，我上一次嚟都係有食粥嘅，不過咧都係每一次經過嘅時候咧，都想入嚟試下，又係坐滿嘅，冇計。奶腸粉係有米味㗎嘛，係咪？辣椒好食。唔係辣椒，豆瓣醬嚇。一翻到嚟呢度附近咧，就多嘢食㗎。咁之前我都同大家講過嘅。咩盡量唔好喺醫院附近嗰啲餐廳食嘢嗱，呢個係真嘅。不過咧呢間係有點而例外咯，嚇。佢唔係因為醫院喺度，所以係咁火爆嚇，就係咁啦。咪係啦，開咗好多年嘅，佢阿媽食嘅。即使係呢啲連鎖店咧，對面都會有大堂燒鵝啦。咁啊，呢個係食燒鵝，太子食燒鵝斬料嘅。咁隔離嗰個咧就新開嘅蒸包。呢度咧就嘉明洋又係斬料檔啦。大家如果翻嚟呢度附近玩咧，其實喺度坐低食個餐都可以啊。嗰啲燒臘咧，而家呢個鐘數咪靚咯。先頭我哋經過嗰個西關培英學校嗱，我憑記憶，我真係憑記憶㗎啦。好似有觀眾講過，好似係咩中學話26中學啊。嚇，如果有講錯嘅觀眾請更正我。而家嗰啲同學仔咧就開學啦啊，咁啊有啲低年級班嘅同學咧就啱啱放學，我哋啊繼續往前行。咁喺前邊咧都仲有幾間餐廳嘅，無論係坐低點菜又好啦，好似我哋先頭咁食啲小食又好啦。譬如好似對面咁啊有嗰個應該係叫做個名唔記得咗啦嚇，叫做聖保羅嘅粵菜餐廳，咁啊食葡式風味，好觀眾啦啊！廣州人澳洲回來的觀眾幾開心，繼續食啦嗱。雖然咧呢條路啊比龍津路啊又或者西華路，即係肯定係冇咁多網紅店噶啦，但係咧我發現啲餐廳咧亦都嗱越開越多喎。呢度又開個火焰醉鵝啦，又有個湛江雞啦。呢個應該唔係新開嘅，但係睇上去應該幾好喎。仲有呢個正宗牛羊湯添，應該都唔係新開嘅。喜歡食雞，翻到嚟西關，我諗呢間都可以試下喎。又有啲特色化州撈粉啦、沙灣鹽焗鱸魚啦、碌鵝啦、順德生菜包都有。嚟到呢度咧就俾呢個面前呢個龍津西路啊分開兩橛嘅。咁我哋可能會先去市場行行，但係就唔會再去龍津路市場嘅。我哋應該去多寶路市場嗰度行下。仲有對面呢個民豐美食，其實一路我哋都想試嘅，不過佢啲餐廳咧就比較細。於喺鏡頭嘅正前方一路過去咧，嗱大家認住呢個十字路口，其實你睇到民豐美食呢間餐廳啊咁細嘅馳名艇仔粥咧，你哋喜歡食艇仔粥可以試下呢間。咁啊，如果唔食嘅咧，往右轉就可以去到永芳噶啦，就係因為面前呢度恩寧路嚟噶啦。咁啊，鏡頭左邊呢度轉過去咧，就係龍津西路，即是咩半溪酒家嗰度，半塘嗰邊咯。啊，大概行都10零分鐘啦，就到噶啦。長壽路地鐵站，如果翻到嚟呢個附近遊玩，記住呢個十字路口啊，或者你記住民豐美食都得噶啦。我哋面前咧，呢度係一個酒店，佢叫日居酒店。我同大家睇下房間價格啊，就係呢個啦。如果今晚要入住嘅話，1.5米床344蚊，係2份早餐嘅。咁如果係大床咧，455蚊。咁啊，窗戶位於走廊。咁如果去到最貴嘅咧，就係套房啦嚇，呢個648蚊。咁喺呢度樓上咧，仲有得飲茶嘅。喺佢哋酒店樓下咧，就係呢個臨時租約嘅賣糕。哦，雜糧糕買咩糕啊？雜糧糕。雜糧糕。雜糧糕就幾錢斤啊？平賣啊，10蚊斤啦。10蚊一斤。12蚊。哦，之前12，而家10蚊。唔係，我聽日好唔賣啦，我諗住。哦，買埋今日。先走啊！好啊。聽日開工啊！
嗰間賣包嗰間咪。仲有好多糕喎，有年糕，又有芋絲糕、蘿蔔糕。咁啊，基本上就係咁啊！我哋應該會買啲早餐，同埋去前邊嗰個市場行下，行一行就再過翻去長壽路嗰邊揾嘢食啦。究竟可能食小食啊，啲雲蛇點啊，到時先算，或者去食撈魚皮都得㗎，係咪？不過可能會好多人咯。嗱，又見到聖街超市，睇下有冇咩平嘢賣啊！雞蛋應該唔會買㗎啦。菜啦，蝦都有啊，雪藏嘅仲有豬手，雪藏都要30蚊啊！諗住買啲水果嘅，咁啊都係翻入市場裏邊買會好啲咯。係啊，我食過呢間啦，唔影俾大家睇啦，唔係好掂啊！大家估到邊個位置就估啦嚇。我食過一次真係，即係飲茶都得㗎。嗱，呢度6點8折喎，係咪？等陣買完出嚟，係嘛？食碟點心咁幾好，起勢點。店嗰間唔係起勢點啊，係嗰個食雲吞麵嗰間啊。咩名我真係冇認嚟，我食過一次。嘿呀，真係諗唔出咧，佢個樣係咁老字號，但係裏邊嗰啲出品係好唔老字號嘅。呢間味仙咧我未試過，但係有觀眾試過。點啊？你覺得？我成日食。哦。個分店。即係唔係呢間鋪係分店？即係咩嗰邊？大眾化啦，係啊，唔差，唔差，咁同埋仲有呢間啊，我哋今日唔買嘅，懶鬼得行過去對面啦。法式脆皮蛋糕呢個碟蛋糕鋪咧係好舊㗎，好舊式嗰啲做法嚟嘅。咁啊，就咁啱你行過咧都可以試試啊！嗰啲蛋糕好得意啊，有嗰啲咩蛋筒嗰啲咁㗎，唔知而家點啦？去唔去睇下？12蚊一斤。唔去咪行市場咯。金啦，一搣就一個食啦，係咪？砂糖金慢慢搣，慢慢搣，但係食起身啊嗰啲就細隻啲嚇，就冇咁多渣咯。嚟咧，即係呢條影片播出嘅時候，應該已經過咗正月15㗎啦，已經開始有賣湯圓啦，5蚊半一包元宵節。咁啊幾錢啊？4蚊啊？3蚊9毫8，即係4蚊啦。上嗰幾日都好似係呢個鋪頭嘅分店嚟嘅，好似係嘅。唔肯定咯。嚟到而家咧，啱啱夠5點，咁亦都係街坊市民買餸嘅好時候。我諗我哋去到市場咧，應該會好熱鬧嘅。咁已經見到咧好多咧早收工嗰啲人咧，就已經係買完餸出嚟啊！靚女成袋咁買幾多？因為今日咧係星期5嚟㗎，咁咧好多人咧農曆新年之後咧翻咗6日工，哇！真係眼都金啊嚇！我聽日就放假㗎啦噃，我放假咧同屋企人食翻餐好嘅，再加埋有元宵節，即係正月15啦，啲市場都會幾熱鬧嘅。我哋打算嚟呢度食嘢，好啊！小松樓咁啊，入去市場買少少餸先啦。又開一間新嘅餐廳喎，湛江鄉下雞。我而家咧越嚟越中意食湛江雞嘅，但係咧就一例好啦嚇，因為湛江雞嗰啲扇雞咧好大隻嘅。幾錢啊？紅燒乳鴿19蚊9喎，48蚊8喎。我等陣可以考慮下呢度啊，但係要買完餸先。行嘅一路見到有餐廳，呢個我哋嚟過已經覺得好好嘅，尤其對呢個生蠔非常之滿意啊嚇！仲有乳鴿25蚊一隻，咁咧同我哋早幾日去過嘅西華路亦都係差唔多，既有旅遊區，亦都會有居民住嘅地方嚟嘅，譬如話對面有生記腸粉，隔離呢個位置行入去咧。呢個位置行入去咧，其實就可以去到永慶坊噶啦，好鬼近㗎呢度。但係咧要識路先得嚇，因為咧喺佢一行入去轉幾步路咧，就可以上到嗰個永慶坊嗰條橋啊，咁就直入永慶坊，好方便嘅。呢度一步之遙過翻嚟咧就係市場啦，咁啊好方便嘅喎又係。如果各位觀眾翻到嚟廣州遊玩，去永慶坊喎，咁喺多寶路嗰個入口入咧，一方面又可以過嚟睇下市場啦，除非你唔中意。呢個多寶路市場咧，因為佢條路整得好咗，冇以前話咁一地水咁樣咧，其實幾好行㗎。咁啊睇下啲街坊賣餸嘅情景，睇下啲物價，咁啊食下嘢，然之後又過去永慶坊係幾好嘅，而且全部都有明碼實價，啲金2蚊半。
呢啲係菜心啊4蚊，生菜2蚊半啊，過年前3蚊半啊賣到，瓜5蚊2隻，係5蚊2隻。哦，香粉又甜，粉又甜，新鮮炸嚟㗎嗱。你可以食嗰個貝貝又得。貝貝嗰隻係貝貝。邊只啊都得㗎啦嚇，貝貝咧，我哋都係買咗個貝貝瓜，一個5蚊雞，咁啊係啊，呢個市場咧就唔算話勁大嗰種嘅，但係咧亦都係我哋好中意嗰啲咧半戶外好多檔口嗰啲市場嚟嘅，乜又有室內啊，佢仲要室內呢度好得意啊，係有2個室內市場嘅，一個咧就係面前呢度逢源肉菜市場，另外一個咧就係先頭我哋經過話永慶坊入口前少少嗰度，即係小松樓嗰度咁咯。有火龍果賣10蚊3個，過完年咧啲水果就開始平㗎啦，過埋呢2日啦嚇就唔會太貴㗎啦。我記得之前喺呢度買過臘腸，好似幾好嘅，係啊。不過啲係睇時節嘅嚇。咁啊遲啲咧，可能我自己會去東莞公幹一次咧，到時可能會再買啲臘腸嘅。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啦。好耐之前咧，我咪去過一次，好似仲係石龍啊嗰度嗰個市場，咪買臘腸，買完之後，我覺得受騙了嗰次咧。我俾完錢都覺得受騙，但係食落口咧覺得哇超值㗎！唔知下次有冇機會再翻去買一買啦嚇。喺石龍，東莞石龍。我哋咧買完餸出嚟，咁啊而家咧就去食下啱啱發掘嘅湛江雞。咁啊而家過咗5點，差唔多5點半，係啊5點3個字，咁應該係有位嘅。叫我做個西關涼茶老字號添，咁啊覺得頭暈身興啊、濕熱啊，咁啊可以過嚟呢度試下喎。可以嚟呢度食完湛江雞，然之後咧去行永慶坊都得㗎。咁啊一次過體驗晒呢個廣府文化花園連續餐牌時間啊！咁啊〜湛江最出名嘅梗係食扇雞啦，除咗生蠔，白切扇雞上裝就特價，幾錢啊？49蚊。咁啊，仲有我哋打算點多一味餸嘅，咁但係咧第2特價咧只可以選擇一款啊嚇。咁啊，基本上啊，大家睇個價格啦，小炒皇係48蚊，咕嚕肉咁啊，但呢啲啊唔需要嚟湛江餐廳食啦，係咪？仲有呢個，如果冇食嗰個雞咧，湛江雞咧就可以試下呢個果園雞68蚊一例。咁仲有呢個鮮排骨紅蓮藕，好似幾好咁喎，但係會唔會太多食唔晒咧？仲有牛仔骨頭菜蒸牛肉，泰式咖喱牛雜都有喎，涼拌老虎菜好多嘢食啊，甚至乎仲有湯啦，蟲草花燉肉汁。16蚊一位，不如一份湯2份飲好過啦。呢將鏡頭轉過嚟呢邊就牛尖炒牛肉啦，我想試下呢2個牛肉2選1喎。咁啊仲有荷塘養生素炒啦，同埋紅葱頭水撈水東芥，湛江菜呢個水東芥都好出名。好，我哋嘅雞就到咗啦，咁啊就係咁樣啦啊！扇雞特別大隻，一擺低好香，我聞到係嘛？上裝嚟嘅湛江雞咧。係最緊要有呢個沙薑豉油，
咁啊薑葱咧我就中意咁嘅，即係夾啲喺個雞上邊。咁其實都冇乜講究嘅，純粹就係個人愛好咁解嘅啫。中意嗰啲沙姜時候咧，落咗去薑葱度咧咁樣，感覺上好似撈亂咗啲味咁咯。可以啊，佢啲雞肉係好緊實嘅，就唔係話好似食快餐店嗰啲雞咁樣好削嘅，好有雞味嘅。咁但係咧湛江雞咧就皮下脂肪係會比較厚嘅，嗱好似呢啲咁樣。咁如果驚健康有負擔，咪攞走佢咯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咧攞走咗之後咧，風味咧就大減㗎啦。先頭我哋5點3個字入嚟，咁啊得一台客啦嚇，唔一咧過5點半啊，客人亦都越嚟越多啊！喺啲老城區，梗係會多啲街坊客嘅，咁遊客係少啲嘅。再俾大家睇下，呢度係咪有啲油脂肥膏喺個雞肉裏邊啊嘛，肥嘅嗰個皮咧好油香啊！咁啊，再點啲薑葱，屋企樓下㗎。嗰間都可以。係啦，甜蜜豪鹽湛江雞，係啊。佢呢個比較上，即係冇話扇雞嗰種韌。咁但係我又中意呢種喎，冇咁硬啊嘛。我就覺得佢又冇咁硬。老婆中意個雞肉再硬啲，係嘛？上一次去中山8入邊嗰間啦，仲有一間啊，嗰度中山8洲門裏邊嗰間叫咩名咧？我唔記得。嗰度唔係江南西，嗰度係南華西，係嘛？刺口市場隔離咧，總之就仲有啲咩飯嘅咧？你記唔記得嗰個？係啊，嗰個叫 OK 飯定咩飯話？我唔記得啦，係哈佬飯啊，哈佬飯嗰間，即係應該係叫黃記啊，即係大概喺咁就喺刺口市場行前少少嗰度。呢度我好中意，我講真，但係就係啲雞皮肥咗少少，咁啊其實都係好食嘅，我真係怕有負擔嘅嘢。呢個排骨，哇！雞啊試過，另外2味餸啊都送埋嚟，呢個係排骨，咁樣擺個石鍋度整㗎噃，係啊，要料下先得㗎噃。下邊啲油唔算太多，咁啊落啲洋葱啊。啲排骨同啫煲又有啲唔同，我哋用瓦撐煲，佢用石鍋。佢係石鍋，係嗰啲煲仔。唔用煲仔。咁仲有呢個咧就外省菜啊，其實外省菜之中咧，呢度係我幾中意嘅，不過我好少喺影片裏邊拍攝嘅啫。咁除咗呢個咧，仲有嗰個手撕包菜，我都係好中意嘅，不過好少會拍攝咁解嘅啫。係咯。我記得有撈粉㗎，一般都會嘅。係咯，佢哋呢度冇撈粉，點解？呢個就同湛江菜冇乜關係嘅。係啊，佢會落啲醋落去炒嘅。佢呢個唔算話好酸嗰種。其實我問嗰啲湖南嘅同事嘅，佢話應該係要落好多醋嘅。咁啊，但我其實就唔係好中意太酸嘅。佢呢個就啱我口味嘅。我呢個時候又試下個排骨，有陣時使唔使等一等咧？我早2日去順德，琴日啊去唔係順德，佛山嗰個啫煲嗰個咧，我哋上次咧喺叫做嶺南天地嗰度咧，咪有個煲仔飯擺喺門口嘅嗰間嘢，煲仔菜好好食，但貴。順德嗰啲好貴。唔係順德，佛山，但係嗰個係順德餐廳嚟嘅。一嚿排骨喺個碗，等下先啊！老婆試過啦，佢話個排骨好食啊，等我都試下先。甜甜地嘅陳皮骨，係嘛？你點嘅？唔會好鹹，陳皮味，甜甜地幾好，同埋咧唔油膩，攞嚟送飯好。不過考慮到啱先已經食咗個腸粉，加之咧呢啲薯仔啊都有澱粉質㗎嘛。我台面咧仲有個電磁爐，應該係用嚟打煲用嘅。我喺度講緊我哋今晚點嘅餸啊！呢個咧酸酸辣辣好開胃，我都覺。咁其實仲會再酸啲嘅，落多啲醋啊，同埋食到後段會更酸咯。
第一啖啊係辣嘅。呢一個咧，老婆好滿意，我都好滿意。呢一個係我哋共同都覺得好好嘅一味菜嚟嘅，又唔會好油膩。下邊咧唔會話好多油咁樣浸住啊嗰啲咁嘅嚟到依家都梗係有少少啦，甜甜地咁樣，甜甜地唔會話好大負擔，因為龍年新年過完啦，而家我哋啲人咧個個食到肚滿腸肥咁樣，食少少肉就夠㗎啦。咁至於呢個咧就我滿意，夫人就感覺上食過佢比佢更好㗎啦，只能講就係啦，因為食得好嘢多嚇，係好用最好嗰間同佢比嚇，最緊要就腳，即係正如好似你去湛江可能會有好多你湛江食啦，係咪山長水遠，都唔差。而且段口唔係咁嘅價格，就食飽飽，最終埋單係133蚊，咁啊肯定係都要打包啲翻去俾個女㗎啦，抵食。原來個排骨48蚊嘅，個土豆絲28，咁啊蔬菜都係正常㗎啦嚇。時間咧係6點，啱啱過咗6點，咁雖然都仲係冬天啊嚇，但係咧同之前比起身咧個天咧就冇咁早黑啦。嚟到6點嘅天都仲係光光地嘅，咁我哋就咁啱，既然嚟到就入去永慶坊行下，亦都帶大家睇下啱啱喺多寶路入去永慶坊有幾方便啦，就喺呢度入去嘅。我哋去永慶坊之前啊，順便睇下有冇蛋糕賣啊！紙杯蛋糕。好啊，紙杯蛋糕，1蚊半。終於咧就買到佢嘅蛋糕啊！咁啊買咗好多紙杯蛋糕啊，做早餐啊，各種啊，使15蚊呢一袋啊，咁多嘢食啊，15蚊啫。你睇下裏邊後邊嗰啲窗花，你就知啦。以前喺文化公園見過咯。行咯，行下咧，永慶坊喺呢邊入嘅，呢邊。錯啦，就係呢度啊！咁啊，大家認住呢個牌坊上邊寫住多寶古坊，就係呢度入去啦。咁啊喺呢度一路行咧就嗱嗰度條橋一上去就已經係永慶坊，好方便嘅。嚟過一次嘅，當時喺度翻新中啦嚇，依家變到咁企理嘅噃，但係又好似少咗嗰種亂糟糟啊西關嗰種感覺咯。咁啊好唔好啊見仁見智啦嚇，有時候太亂又唔好嘅。真正嘅廣州舊城區嗰種味道咧，其實就係呢種啊，呢啲食雜店咁啊賣啲汽水啊，呢啲就叫士多或者雪糕咁咯。如果要去粵劇博物館咧，喺呢度入去就快啦嚇，一步之遙一行過去就係粵劇博物館。咧喺呢個建築物嘅裏邊就已經係粵劇博物館嚟㗎啦。咁而家嘅粵劇博物館咧，夜晚係開到9點半嘅。咁啊，大家可以趁住夜色咁靚就過嚟遊玩永慶坊之餘，再去粵劇博物館裏邊參觀啦。咁佢係免費嘅。星期一係停止開放，同埋如果人太多，佢係會限流。也就僅此而已，不過限流機會應該不大㗎啦。係啊，就算嚟呢度影下相都好啊，環境又咁舒服嚇。咁當然啦，佢以前肯定唔係咁嘅樣㗎啦，而家咧就改造過，都有好多老街坊曾經喺呢度附近住過嘅咧，都話同以前變化好大喎咁嘅。錯啦，就係呢個入口啦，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入口。咁簡單手機預約就得㗎啦，咁啊好簡單嘅啫嚇，掃一掃碼咁啊可以入得到去咯。睇下先，冇錯啦，呢度證實到啦。先頭我話9點半，其實唔係嘅，係9點鐘閉館，話8點半停止入館，星期一閉館休息。就係咁啦，咁啊喺嗰度咧掃嗰個二維碼，咁就可以入去㗎啦。呢度有觀眾就話啦，喂，我 WeChat 唔識用，未用過，我手機都冇嘅，咁點辦咧？其實好簡單，攞出你哋嘅證件啦，即係護照啦，去嗰度登記就得㗎啦，唔會太麻煩嘅啫嚇，唔會話冇 WeChat 啊、冇手機啊入唔到嘅，唔會，請放心。多
我哋經過抱月橋之後咧，就經過粵劇博物館其中一個門口之後咧，繼續往前行，咁咧就去翻大街嗰邊噶啦。大家見唔見到前邊呢一棟建築物咧，就係西關培正小學啊，應該冇記錯人哋嘅名啊。咁喺呢度咧，亦都會見到呢個荔枝灣涌啊。咁啊知道，啱先我哋就喺前邊嗰個鏡頭背後呢個方向經過嘅。夜晚影相靚喎，話嗰度仲改造過添喎。佢應該係想整個荔枝灣涌咧，都係可以人行嘅，一邊就有居民㗎啦，一邊又可以整到啲燈飾咁靚，好似我哋先頭經過嗰度咁咧。其實都有觀眾話到俾我哋聽咧，我哋影片啱啱開始拍攝嗰度咧，即係醫院對面嗰個荔枝灣涌啊，二條河咧係經常會水浸同埋好臭㗎嚇。咁啊時至今日絕對唔會啦。呢度仲有個咩啊？呢度仲有嗰棵樹嘅吊針。嗰啲生長嘢、營養液啊，營養嘢，睇下佢插佢啦，插一支針落去。即係等係人吊針。哦，唔係啊，掹咗。都證實咗我先頭嘅推測啦。佢呢個荔枝灣涌濱水環境整治工程，即係佢整翻一個河涌邊咁啊，俾第日俾遊客嘅市民喺度行嘅咯。咁嚟到呢度咧，正式咧就好多商業化嘅味道㗎啦。譬如話賣下呢啲。呢度咧咪有個咩獨棟嘅白色，唔知係咪白色嗰間？邊個白色啊？嗰間屋啊。哦，嗰間屋。200幾萬。200幾萬。係啊，獨棟。即係可能好似譬如話寫住玉椰林，咁啊嗰度咯。係啊，大概白色嗰個。幾錢啊？你喺邊度睇到？200幾萬，我睇過，好耐之前。好耐之前，仲要好耐之前，而家應該再平咗。賣咗㗎啦。咁啊係。嗱，我哋經常所講嘅獨棟咧，其實就係呢啲啦。譬如好似呢度寫住玉椰林呢3個字，呢一棟樓佢咪叫獨棟啦，成棟賣晒佢。咁佢佔地面積就唔係好大，但係咧佢係可以起幾層咯，係咪？呢一種咁。有啲重建。有啲就係啦，有啲係已經重建咗嘅。原汁原味嘅。原汁原味就唔住得人哋，一定要重建嘅。係啊。重建都唔少錢。呢度仲開個玉椰好老字號嘅甜品店咯，喺人民路嘅，佢總店係。有棵椰子啊嘛，我唔記得啦，總之就。甜蜜園優。係嘛？係喎，真係有個椰子喎。喺人民路嘅，食椰子雪糕啦嗱，呢個不過今日咁凍冇人食咁解啫嘛。我應該係大年初嘅時候咧，就遇到一位係一個嚟自香港嘅家庭係3位，因為佢哋嚟到上下九就想話食雙皮奶冇得食，咁咧前邊仁信老鋪都係有雙皮奶食嘅。咁呢度過去上下九步行街大概係15分鐘步行到啦，咁就係咁啦。仁信老鋪，不過咧佢係嗰種唔係話好似翻到去順德嗰種咁嘅喎，一個碗俾上嚟，個膠盒咁樣俾你食嘅啫。咁但係都可以啦嚇，好過自己沖嗰啲咯。再囉嗦講下啦，雖然佢係已經係盒裝嘅，咁但係好過冇得食啊！就點咧？你掃呢個曲就可以去到廣州南站自提嗱，上邊寫住㗎。去上下九嗰間食咯。係，唔係？我而家講緊係唔嚟店鋪都要食，好中意食。咁點辦咧？就掃呢個曲，掃完之後咧就仁信2個字咁啊，去3號候車室 A12檢票口旁自提貨咁就得㗎啦。呢一種嘅有個盒咁裝住嘅咯，芒果雙皮奶21蚊，咁原味係16蚊嘅。
括我哋又嚟到粵劇博物館嘅正門啦。咁啊，如果想去睇咧，而家入去都仲可以嘅嚇。先頭我又遇到一對來自加拿大嘅夫妻嘅觀眾啦嚇，咁佢哋咧都話：玩到暈晒啦，好開心，好玩啊！咁粵劇博物館梗係要去啦，係嘛？嚟到前邊係影下相。不過永慶坊最大嘅特點咧係免費，係啦。理論上咧，你係可以所有錢都唔需要使，咁啊搭巴士梗係要錢啦嚇。粵劇博物館又係免費嘅，如果你係飲水嘅話，自己帶支水咁得嘅啫嘛。嚟影下相，睇下風景，咁都係幾開心嘅嚇。即使係多人嘅時候咧，都唔會話水泄不通嗰種擁擠啊，嗰種逼逼夾夾嘅感覺咯。呢度仲多人喎，呢度平時喺飲茶嘅喎。裏邊餐廳啊，環境幾好嘅呢間。等一下走丟了就。前咧咪嚟推薦過呢個尖雲酒店嘅，咁啊佢分幾款房間嘅，咁啊嗱就咁樣望住個永慶坊㗎啦。咁佢分幾款房間嘅，如果係冇窗嘅咧，其實就好平嘅。譬如話呢一個咁啊，今晚而家即刻我要住420蚊嘅啫，只需要。咁佢嘅優勢就係一步之遙就係西關啦嚇。咁但係如果要有窗嘅話咧，大家稍等下嚇。冇錯啦，呢個露台房間661，講緊係今晚嘅價格。到夜晚黑就可以過嚟永慶坊影下相，睇下風景。尤其今日咧咁涼爽咧，好舒服啊！呢條紅色嘅橋係其中一個打卡點之一嚟嘅，佢係木橋嚟嘅咩？行上去係有聲嘅咩？咁啊望過去對面咧就可以望到661蚊一晚房間嘅酒店嚟㗎啦。咧之前大年初一我嚟過一次，全部都係人。咁如果有睇嗰集影片嘅觀眾咧，都記得我亦都講過話，當時去洗手間係我男洗手間喺度咁處理中嘅時候咧，咁啊有女士衝入嚟啊，什麼都不管咁啊，直接去用洗手間㗎啦。時至今日就肯定係唔會啦。所以各位觀眾，如果翻到嚟廣州遊玩嘅話，尤其你對廣州嗰啲地方唔係太熟喎，咁尤其啲旅遊景點咧，突然間想揾洗手間都好麻煩㗎嘛。咁如果等到過咗農曆新年，譬如好似而家正月14啊，聽日正月15啦嚇，咁樣再過嚟遊玩咧，係一個唔錯選擇嚟嘅。嗱，即使而家到晚上，今日星期5晚，應該嚟講咧，啲遊客已經殺到㗎啦嘛。即便如此都好啦嚇，都唔會話好多人嘅。咁鏡頭呢度一步之遙出翻去咧，就已經係恩寧路嚟㗎啦。咧，既然都嚟到啦，有一位觀眾咧好耐啦留咗言，佢就話咧想揾下恩寧路81號係點嘅。咁既然都嚟到啦，不如我哋又揾下啦嚇，睇下而家恩寧路81號係變成點嘅。見到對面咧就106號，咁81號應該往呢邊轉嘅喎。不如我哋行下呢邊啦，好唔好？係啊，既然都嚟到啦，我唔想再抽個時間過嚟幫觀眾揾81號咁嘅啦。咁咧，如果81號嘅話咧，應該咧就喺鏡頭正前方嘅右邊嘅單數門牌號碼155號。咁非常幸運地咧，其實我已經揾到呢個81號地址嘅，佢係變咗呢個陳記製造嘅，唔知做乜嘢啊，可能飲嘢嘅啩。咁咧喺呢度行過去咧，好近嘅，只需要3分鐘嘅啫。咁我哋就行埋佢啦嚇，就喺前邊。
咁啊，我相信應該差唔多到81號嘅啦，因為先頭我已經睇到85號，可能係呢幾個位置嚟，呢度83號冇錯啦，81號就係呢度。咁佢咧係已經關咗門嘅。咁啊，隔離咧就賣奶茶雪糕，呢度咧就賣一啲毛公仔嘅。咁啊，騎樓啦，有幾多層咧？睇唔到有幾多層啊？應該裏邊係冇人住嘅。咧我就過咗嚟81號嘅對面，咁啊就係2層樓高嘅西關舊屋咯。咁啊都係嗰個冇人住嘅。右邊呢棟都係冇人住，左手邊嗰度咧就係用嚟做地產中介啦，不過又收咗工。咁啊離永慶坊咧一步之遙啦，前少少個紅燈籠嗰度咧就已經係其中一個入口，永慶坊其中一個入口。咁啊比較有趣嘅就係佢呢度冇用作一個餐廳用途啦嚇，譬如話隔離呢啲賣酒嘅啦，永慶食集啦就係其中一個 food court 嚟嘅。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啦。希望觀眾滿意我俾到佢嘅呢個答案啦。咁啊附近好多餐廳嘅，譬如話仲有炭佬雞煲啦，係咪？同埋前面都仲有好多炭佬雞煲，又或者係一啲咖啡店嘅，咁都幾有特色嘅嚇。有機會嘅話，翻嚟睇下啦，睇下永慶坊變成點啊！變化真係好大好大嘅。好啦，今集影片咧到呢度為止啦。咁啊無聊聊同大家行咗一集。咁我發現咧，我哋今日去嘅幾個地方咧，都係有好多遊客嚟到嘅。咁啊，佢哋大多數咧以前都喺廣州住過啦。咁啊，趁住而家呢個機會翻嚟廣州遊玩咯嚇。你哋都要揸緊時間嘅。而家係比較好嘅時間，因為到夏天咧係會幾吃力㗎嚇。好啦 ，share 呢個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啦。拜拜。